大家好，我係 Amy。係啦，好耐都冇整過麵包啦。咁之前咧就整過一個腸仔包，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一齊整呢個菠蘿包。咁做法咧其實唔難嘅，佢嘅麵團分為兩個部分，一個咧就係麵包嘅主體，然後另外一嚿咧就係酥皮麵團。咁兩樣嘢加埋一齊之後咧，拎去焗就搞掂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即刻開始啦。材料咧就有呢啲，大概可以整到9隻細隻嘅菠蘿包嘅。好，咁首先咧就可以準備咗個酵母水先。係啦，咁今次會用到嘅咧就係 Philips 嘅呢個 RO 純淨飲水機，咁就可以直接揀翻室溫水啦。呢度咧仲會顯示埋俾你睇室溫水嘅水溫，咁再揀埋需要嘅份量。咁今次整麵包咧就需要用到90毫升嘅。順帶一提 ，Philips 呢個飲水機咧仲係內置濾芯嘅，可以有效咁樣過濾水入面嘅雜質同埋有害物質，包括可以過濾高達99.999% 嘅細菌同埋病毒，而且咧仲加入咗人體所需嘅礦物質添㗎。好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將酵母啦加落去水入邊攪勻佢，然後靜止10分鐘。咁等咗大概5分鐘左右咧，你就會見到酵母上面咧開始有啲氣泡噶啦，咁就代表個酵母咧發揮緊作用。但係如果你等咗10分鐘咧，個酵母水上面都係冇動靜、冇任何氣泡嘅話咧，咁就代表你個酵母已經失效，咁就要買過一包新噶啦。咁用唔晒嘅酵母咧，最好就係存放喺雪櫃入邊啦，咁就可以保存得最耐啦。好，咁下一步就可以將所有乾嘅材料咧都放落去個大碗嗰度，包括有呢個高筋麵粉、糖同埋少少鹽。加晒落個碗之後呢，就可以略略撈勻佢啦。再喺麵粉嘅中間呢，挖一個窿仔，之後就可以將蛋液同埋酵母水呢都加落去。咁你可以見到酵母水上面呢已經有一層氣泡噶啦。然後就可以由內而外將啲蛋液呢同麵粉撈勻佢啦。咁撈到咁上下呢，佢就開始成團噶啦。咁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開始落手搓噶啦。搓嘅時候呢，就可以前後好似洗衫咁樣推出去啦，再拉翻嚟。咁大概搓到冇晒粉粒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牛油都加埋落去啦，然後就可以用個麵團包住個牛油啦。咁一開始搓嘅時候呢，你會發覺啲牛油係會逼晒出嚟，好麻煩咁樣啦。但係你 keep 住搓落去呢，個麵團好快就會吸收咗啲牛油噶啦。大概搓5至10分鐘，直至到個麵團呢係光滑唔黏手嘅。咁搓到咁上下冇咁黐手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揸住麵團嘅一端啦，跟住然之後撻下佢，咁係可以幫助佢快啲起筋嘅。咁10分鐘之後呢，個麵團開始唔黏手啦，咁就可以嘗試下拉一拉塊麵團啦。咁會見到佢已經起咗筋噶啦，有塊薄膜咁樣，咁就 OK 噶啦。可以將個麵團呢搓成一個球形。咁搓好咗嘅麵團呢，就可以用保鮮紙包好，放喺暖嘅地方呢發酵45至1個鐘，直至到佢2倍大。好，咁呢個時候呢，就可以準備酥皮麵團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將室溫放軟身咗嘅牛油啦，加埋啲糖落去撈勻佢。撈勻晒之後呢，就可以將蛋液都加埋落去撈勻佢，然後再放埋低筋麵粉同埋拋打粉，咁都係一樣啦。撈勻晒佢，直至到佢冇晒粉粒呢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呢個酥皮麵團呢，就可以放去保鮮紙嗰度包好，再整成一個長條狀，就係咁樣。之後呢，就可以放喺雪櫃備用噶啦，最少雪30分鐘。咁1個鐘頭之後呢，你就會見到個麵團已經大咗1倍。咁呢個時候呢，就可以揼少少麵粉上去，然後撳下個麵團幫佢排氣。如果有少少黐手嘅話呢，就可以再揼少少麵粉上去。排完氣之後呢，就可以將個麵團搓成球形，再平均呢分成9份，每一份呢大概係55克左右啦。再將個細嘅麵團呢排一排氣，咁就可以撳扁個麵團啦，再收口，再用手心壓實個麵團搓成球形。就係咁樣，然後就可以放去焗盤上面。麵團與麵團之間呢，最好就留翻2寸嘅位置啦，因為佢哋仲會發大嘅。發酵多大概30分鐘，咁30分鐘之後呢，就可以喺個麵團上面薄薄地咁樣掃一層蛋液，之後就可以將酥皮麵團都拎埋出嚟啦。咁呢個時候呢，你見佢已經硬身咗噶啦，咁就可以度一度位，再平均切成9份。咁就可以將個酥皮麵團呢放上去保鮮紙上面，再用保鮮紙呢冚埋佢，然後就可以用塊刮板呢輕力將佢壓扁，就係咁樣。搞掂之後呢，就可以放上去個菠蘿包麵團上面噶啦。咁放好晒啲酥皮麵團之後呢，都係一樣薄薄地喺上面掃一層蛋液。搞掂晒之後呢，就可以預熱焗爐180度焗10至12分鐘，直至到佢金黃色。話咁快呢，我哋嘅菠蘿包就新鮮出爐啦。咁之後呢，就可以沖埋個奶茶。好，咁等我放2個茶包上去先。冇錯，係懶人版嘅奶茶。咁就可以直接喺個飲水機嗰度裝水啦。除咗100度嘅水之外呢，我哋仲可以自定水溫，由45度至100度都有得揀。咁我今次呢，就會用90度嘅水去沖紅茶。
揀翻150毫升嘅水啦，再揀埋個安全鎖。有呢個安全鎖呢，就唔使驚小朋友或者寵物會俾熱水灼傷啦。咁一撳落去呢，就直接有熱水出噶啦，係咪好方便呢？搞掂之後呢，浸一浸個茶包，再加埋啲奶落去就搞掂啦。好，可以沖檸水。咁我事先呢已經雪定咗一壺凍水啦。有冇覺得個壺好熟口面呢？其實係 Philips 呢個飲水機呢，本身已經配備咗2個1.8 Lit 嘅水壺噶啦。冇錯，係有2個水壺可以替換噶。只要將個水壺呢直接放上去，主機就會自動感應到，再幫你裝滿水。咁飲完一壺呢，就可以直接換另一壺，好方便噶。咁拎去煮嘢食，又或者直接放入雪櫃雪凍嚟飲都得。咁呢個飲水機呢，除咗方便之外呢，佢仲有一個 TDS 水質監測。咁左邊嗰個呢，就係用嚟監測機身後面水箱嘅水質，而右手邊呢，就係顯示緊水壺裡面嘅水質，咁就可以確保啲水係新鮮同埋乾淨啦。好，咁我哋繼續沖埋杯檸水，加冰、檸檬同埋水。如果大家想甜啲嘅話呢，可以加白糖漿或者蜂蜜落去都得嘅。搞掂。好啦，咁我就唔客氣啦。咁個菠蘿包呢，記得要趁熱食，夾牛油又或者係雲呢拿雪糕呢，都好好味噶。係啦，咁今次呢條片呢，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會中意今次嘅分享。如果中意嘅話呢，記得俾條片一個 like，同埋撳埋訂閱個掣之餘，再撳埋隔離個窿，咁你先會收到出片嘅通知嘅。咁歡迎，如果你都整咗呢個菠蘿包嘅話呢，可以 send 相俾我，又或者 tag 翻我，都可以睇到你嘅完成品圖。咁我上次就收到好多大家嘅腸仔包圖。另外我都將 Philips RO 純淨飲水機嘅產品資訊呢，放咗喺下面嘅 description box，咁大家有興趣呢，就可以撳落去睇啦。咁除咗菠蘿包同腸仔包之外呢，大家有咩包想我整嘅話呢，都可以留言同我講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